珠海竟然可以食到距離4000公里嘅呼倫貝爾大草原嘅小羔羊。聽講1000平方米淨係養一隻羊，我淨係食180日嘅小羔羊。撈餐都搞出新高度、新科技，自己識轉嘅。呢啲燒好咗嘅擺喺上面，咪諗住幫我哋保溫。記得唔好用口直接食，真係辣死你啊！你睇下幾專業，嗰啲串串非常之講究，每一串都係4瘦1肥。你可以食之前點下呢一個，一啖蒜一啖羊肉。呢間嘢啲羊肉真係好好食。呢個冷麵入邊有超多種唔同嘅材料，啲粉係比較 Q Q 彈彈、凍冰冰，好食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嘅感覺，好食，呢個好食。哇哦，重頭戲我哋個羊扒，佢仲要幫我哋分拆，睇上食落去好似好方便咁。你睇啲肉汁擠晒出嚟，啲羊扒咧好有奶香味，肥瘦相間。點咗呢隻醬咧更加正，你睇下，連韭菜都燒到咁鬼靚。呢個蒙古包相當之華麗，鑲金戴銀。如果你對燒羊肉好有要求嘅話咧，一定要嚟試下珠海呢間索倫架羊肉串。